人好悲哀，輸入勞工冇飯開。港人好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急市民所急，鋪頭日日都執笠。到而家咧，港人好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佢係咪黐咗孖筋咧？你話佢係咪黐孖筋？輸入勞工，間間鋪頭執笠，輸入勞工，係咪啊？死得㗎啦喎！而家我哋掉沙煲，咩叫掉沙煲？即係冇，全部掉沙煲，冇飯開。係啊，我老公俾人炒咗魷魚啊，冇嘢做啊，廚房啊，咁慘啊！係啊，輸入勞工啦，而家就係因為輸入勞工問題。輸入勞工啦，減中數啊，減中數啊！輸入勞工冇飯開，港人真悲哀，立即停止輸入外勞，保障工人飯碗。勞嚟做咯，減中數啊，減中數，我哋都減中數啊！掉沙煲啊！全香港市民掉沙煲去攞綜援金，去攞補助金，係咪想咁樣？租金又貴。即係唔可以行。你而家吸引咗好多人咧，影響緊公眾秩序。你而家再過翻去嗰度，如果你繼續你嘅示威的話，即係唔可以行嚟㗎。我而家話俾你聽，你嘅行為已經影響緊公眾秩序。如果你繼續示威，就去翻嗰度；如果你周圍咁樣行嘅話咧，就會影響咗公眾秩序。咁呢個警方係唔允許嘅，明唔明白？唔可以過翻去嗰度。唔可以行。你聽唔聽我講嘢？係咪唔可以行？你聽唔聽得明我講嘢？係咪唔可以行？唔可以咁樣行。你而家過翻去嗰度，好唔好？可以企。直去翻嗰度。去翻去，即係唔可以行。係啦，俾你嘅示威區，你去翻嗰度。係啦。咁如果我身上冇呢啲嘢，咁我咪可以行係咪啊？你要示威去翻嗰度。咁如果我身上冇呢啲嘢，你要守香港法例，明唔明白？我會遵守香港法例。你而家你睇下你周圍，你已經係影響緊公眾秩序啦。而家好多人影緊你。如果你再係咁，我要命令你停止你嘅行為㗎啦。停止我行為係咪即係停止？我要你停止你嘅行為。你聽唔聽明我講嘢啊？停止啊！你唔好歪曲我講嘅嘢。停止。如果你再係咁樣落去，我就要叫你停止你嘅行為。你明唔明我講嘢？停止係咩意思啊？停止就唔好再做你嘅示威。咁如果我冇呢啲嘢咧？你唔好再問我呢啲嘢，你要示威。鋪頭日日都執笠，急市民啊！即係冇問題嘅，即係冇問題嘅，冇問題㗎。頭先就話唔得，而家清唔清翻啊？急市民所急，鋪頭日日都執笠。港人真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港人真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各位市民，今日嚟到呢一度係表達嚇。可以嗌得咁大聲，至少唔聽到啊！你警察嚟㗎嘛，你冇腦㗎啦，唔嗌大聲點聽到啊？你咁冇腦做人嘅，真悲哀！輸入外勞就冇飯開，各位市民，今日係7/1，我哋嚟到呢度係要表達我哋而家香港市民嘅困苦，我哋而家真係好困苦，真悲哀！輸入外勞就冇飯開，各位市民係對面嘅市民。急市民所急，鋪頭日日都執笠，真悲哀！輸入外勞就冇飯開，各位市民，以前咧就喺維園咧好多人，我記得係嘛，遊行出嚟呢度，但係咧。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聲已經沙啦，已經嗌到。
喎，我咩都冇嘅喎，即係得呢個沙煲三樣，咁多警察唔知做乜，我都唔知佢跟住我做乜嘅，我真係唔明白，我真係大話不解，係咪？我真係好唔明白，係咪？我真係難以理解，係咪？佢搜過我袋㗎，我俾佢搜過㗎，係咪啊？咁佢又俾我行㗎，但係又奇怪，俾我行搜過我袋，但係好奇怪，佢跟住我做乜嚟？係嘛？冇咁嘅必要嘅喎，真係好難理解，好難明白，真係唔明白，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各位市民，今日7月1號，政府立即停止輸入勞工，保障工人飯碗。香港市民唔想自殺，唔想跳樓，就要立即停止輸入勞工。急市民所急啊！鋪頭日日都執笠，真係嚟到呢個維園真係好感慨。以前我哋喺呢度幾十萬人，今日得我一個。奇怪嘅事又出咗嚟啦！咁多警察，有冇暴力傾向啊？乜都冇，跟住我做乜咧？我真係好唔明㗎啲人，係咪而家警察多一滯咧？警察多一滯咧，就唔可以咧浪費警力，就要翻去咧巡查，守住金鋪，啱唔啱啊？守住咧，唔好俾人打劫，係咪？唔係你睇住我嚟到，睇住我嚟做乜嘢啫？好似上一次6月1號咁樣，我同古思堯，你哋可能啲記者冇嚟，飲完茶喎，哇！發生咩事啊？圍住晒我哋，原來咧就係為咗古思堯。喂，古思堯就嚟死啊！我講樣嘢俾你聽，你哋從來冇聽過嘅。好重要嘅喎！7月1號，警察去古思堯屋企，喂，佢咪古思堯要乜行動喎？你用下腦啦！佢有咩行動啊？佢嘅行動不便咯，咪就係，咪佢有咩行動？行動不便，過去佢屋企。今日阿古思堯咧就嚟唔到啦，因為咧佢咧已經4級癌症啦。問阿古思堯有咩行動？佢有咩行動啊？佢行動唔方便啊！佢有咩行動啊？啊！你話佢去佢屋企嚟做乜咧？一個就嚟死嘅人，惻隱憐憫慈悲仁愛，係咪啊？你問佢做乜？你去咗佢做乜？我真係唔理解唔明白嘅。佢4級癌症，我仲有，好唔明白。嗱，仲有啊，揾2個 cam 錄住我喎，死啦！嗱，我而家俾佢睇到，全部俾佢睇住晒。我行得正，企得正，唔怕雷公閃閃靈。啱唔啱？我真係唔明白，係嘛？呢個你睇，呢個係個標記，市民，你睇下呢個，啊，你話慘唔慘啊？而家係咪市民？啊，隨便影相得㗎啦，唔緊要㗎，我歡迎市民影照影畫㗎，冇問題嘅，係嘛？係啊，影一張好啲係咪？好。啊，多謝市民支持啊！係啊，多謝市民支持。你睇下，市民。佢睇到我手上嘅標記，都感同身受。你睇下，佢哋7老8十，係嘛？我真係唔明白點解，你睇下，真係唔明白。我都唔知佢跟住做乜。我上一上，我而家長毛嘅政黨已經解散，全部人解散得到個人，解散唔到個心。萬法為心重，心先要。我咩都冇嘅，我得一個我，咩都冇，所有嘢都唔係我嘅生命都唔係我，因為隨時我哋會往生。港人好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停止輸入外勞，保障工人飯碗，停止輸入外勞。保障工人飯碗，
即係等於佢哋話我而家先知道有71隻，有89隻，有64隻，都冇人買嘢啦，3折2折1折都冇人買嘢，根本上就冇工做，冇飯食，個個掉沙煲，點搞咧？好大件事而家，全部都執笠，戲院執，茶餐廳執，全部執晒笠。打開個電視啊，哇！今日執笠嚇，佢40年嘅喎，嚇佢50年嘅喎，50、60年都捱唔住，你話幾慘啊？幾凄涼嚇！仲有一樣嘢，仲大件事啊！10月份嚟緊咧，全部加租，真係慘啊！而家你咁樣搞，好慘好慘！你睇下，佢今日你睇下，佢仲俾人揸。嚟到呢度你睇下，哇！真係行到維園都好多感觸，全部人都喺晒呢一度入行，但係今日得我一個行翻入嚟呢度，真係睇到嗰個情景，真係心都傷，人都實，但係都要堅持堅定。你以前呢度企滿人，而家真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而家我哋只係求係嘛一碗嘅白飯，一碗嘅清粥，但係都咁艱難，因為全部鋪頭已經執晒啦。鋪頭執咗笠，就自然冇人去買嘢，冇人去食嘢，係咪走得嘅走，係咪離開得嘅離開。都好悲哀，我一個人行，幾10個警察都俾做乜加？我又冇暴力嘅喎，我又唔會打人嘅喎，我又唔會鬧人嘅喎，手過啦，咩都俾佢手過晒嘅啦，真係難以理解，難以明白，我真係唔明白，真係唔理解。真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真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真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停止輸入勞工。增加工人就業，停止輸入勞工；增加工人就業，停止輸入勞工；增加工人就業，停止輸入勞工；增加工人就業。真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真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急市民所急，鋪頭日日都執笠。